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就係讀者投稿嗰一期，咁啊有2位讀者投稿，咁都有幾個故事嘅，咁就短短地，咁但係都情節係好，即係好精華、好濃縮啊，都有啲詭異成分幾高啊，咁啊都幾精彩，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喺度臨開始之前咧，都要借少少時間咧，就多謝3位聽眾先嘅，咁佢哋分別就係咧，Winnie Man 啦。拉分章同埋青威湯，咁啊，佢哋都係透過咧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咗我嘅。咁因為其實呢排我都已經忘記咗呼籲，都難得佢哋都仲係繼續支持，真係衷心感激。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咁啊呢個故事咧就係嚟自讀者阿 Tony 嘅。咁啊，我哋照慣例啊，咁啊稱呼佢一聲 Tony 哥。咁啊，Tony 哥咧，佢話事發嗰陣時咧，大概佢都係10歲到嘅啫。咁啊，佢就當時住喺柴灣就某個屋村。咁佢就話喺嗰個屋村嗰個即係騎樓望出去咧，咁啊見到一片山墳嘅。咁我諗大家應該都了解到大概喺邊個位置啦。因為即係我唔係咁熟嗰度，我都知。咁 Tony 哥就講啦，咁佢就話咧，其實嗰陣時係點樣嘅咧？佢就可能當時細咗佢10歲，咁佢又覺得其實佢屋企咧就好大嘅。咁啊，特別係個廳咧就更加係大。即係佢大嘅意思係大到咧可以佢話喺個廳度咧踩單車，咁真係幾大。咁啊呢樣都唔緊要，咁就嗱呢個交代咗佢呢樣背景先啦。咁佢話佢都唔知有冇關係，即係個後生見到山墳啦，即係個窗同埋佢個廳好大啦。呢個佢都唔知有冇關係啊，同跟住落嚟嘅事。咁就話說啦，咁佢哋瞓覺，咁啊佢哋間屋咧就有2間房嘅。咁但係咧就好奇怪喎，咁啊佢哋有一間房咧就冇用嘅，即係佢哋冇攞嚟瞓嘅。咁啊全家咧都係會瞓喺一間房度嘅啫。咁佢家人其實得4個人嘅啫。咁啊 Tony 哥嘅爹哋媽咪啦，咁啊同埋阿 Tony 哥個妹嘅啫。咁啊佢哋基本上咧就4個人就瞓一間房。咁就佢爹哋媽咪同佢個妹咧就瞓一張床啦。Tony 哥自己係瞓一張床。咁就話咧，咁佢哋因為咁你成家都入晒間房度啦，咁啊變咗你又唔使閂房門瞓啦，基本上。咁就話 Tony 哥咁啱啊，佢嗰個瞓嗰個床頭咧個位置咧，即係如果佢另右邊咁啊望住間房啦，但係如果佢向左邊側瞓的話咧，咁其實佢就望到個廳嗰個情況嘅。咁就話啦，咁啊試過有一晚佢就瞓到半夜，咁啊唔知發生咩事，咁啊好即係其實都係一般咁樣扎醒咗咁樣嘅啫。咁啊於是乎咁佢就瞓下咧，之後個頭啊即係轉一轉身諗住繼續再瞓啦。咁啊向咗左邊嗰度轉，咁啊即係望住個廳。咁點知咧，當佢即係轉過去望住個廳嗰陣時咧，佢就見到一啲好怪嘅事，即係發生喺佢廳度。佢就話見到佢個廳嗰度咧有佢話好大量嘅嗰啲白色嗰啲人影。因為佢當時佢冇形容到個實數啊，但係我諗咧，即係聽翻佢跟住落嚟前文後理咧，都起碼你預佢10幾20個以上噶啦。咁其實都幾多，即係10幾20個嗰啲好似白色啲咁嘅人影咧。咁啊，佢哋又唔係做啲咩怪嘢，而係佢哋咧就喺佢嘅廳度咧就圍咗個圈，之後圍咗個圈咧就喺度轉喺度行，即係兜圈咁喺度行，大頭圍咗個圈咁樣咯。咁啊，Tony哥睇下咁啊，喂，發生咩事啊？都完全唔知佢哋。你一來點解間屋無端端會有啲咁嘅白影，即係佢都覺得奇怪。咁但係你驚之餘咧，咁你有啲好奇心噶嘛，咁你係會睇埋落去。咁之後咧，收尾咧，佢話嗰啲白影咧，再圍下轉多啲圈之後咧，就開始咧中間嗰度咧就形成咗個好似漩渦咁嘅嘢，就即係可能又係白色噶啦，應該即係等於我諗個意思，即係你倒轉咗個龍捲風咁上下啦。因為佢話佢形容就好似噴水池咁樣嘅，咁我諗應該就係即係倒轉咗個龍捲風咁樣。即係下邊捲埋啲嘢，咁啊向咗上邊天花板收窄咁樣。咁佢就話嗰啲白色嗰啲咁嘅物體，其實應該都係靈體嚟噶啦。佢哋咧就慢慢咧就融入咗嗰股漩渦裏邊啦，即係一個跟一個咁樣咧就入咗落去。咁啊入咗個漩渦裏邊之後咧，就捲下咁樣就向咗，即係慢慢向上收窄咁樣上咗天花板上邊，輪住嚟一個一個咁樣。咁啊當時阿 Tony 哥見到咁啊好驚啦。咁啊收尾嗱聲就擰翻轉個頭咧過去嗰邊咧。就即係冇再睇啊，咁啊驚到孭埋隻眼咁啊，繼續瞓咁樣啦。咁啊，收尾都瞓着咗嘅。咁但係就即係冇再睇翻呢個情景噶啦。咁就佢就話呢一件事咧，就佢好肯定咧，佢當時就唔係發夢嘅，即係親眼見到嘅。咁但係咧就自此之後咧，佢話見過呢一幕之後咧，佢就唔夠膽咧，即係夜晚啊個頭就再向左邊嗰度咧，就望住個廳瞓啦。咁你話
作為主播啊，咁我都要作為少少結論啦。其實阿 Tony 哥呢個情況都應該都係，如果即係話要解釋啊，咁應該可能係其實係嗰個佢屋企人個位咧係啲即係啲靈體啲出入口嚟。咁佢呢個咁嘅方式，即係好似個漩渦噴水池咁向上咁樣升咧，其實就似係佢哋嗰啲靈體出入口經過嗰時個情況。咁啊，其實嗰啲靈體出入口咧就有啲係特定位置嘅，即係某個特定位置就係嗰度啦，即係經常都係嗰度嚟嘅啫。咁但係咧有啲出入口個位咧係會變嘅，即係隨住你唔同嘅時間咧，即係年份啊、時辰啊各方面咧會走嘅，嗰個位會即係唔知喺邊度發生咁樣嘅。我如果佢唔係成日見到的話咧，可能佢一個係臨時性之類，都唔係叫臨時性咧，即係撞啱係嗰段時間啦。咁你話其實佢呢個情況點解我會諗到係出入口呢樣嘢咧？就除咗一般即係聽翻嚟聽得鬼故多嘅所謂知識之外咧，其實因為我近期咧其實我準備嘅啦，即係下期個節目咧就做關於解釋即係人三魂七魄啦，點解會揾替身啊、地縛靈嗰啲嘢啦，咁就咧。佢裏邊其中有一個就係講啲法師嘅超度法事啊，咁啊其中有一種咧就係要嚟即係強制超度嗰啲地縛靈啊，即係佢哋唔肯走，硬要佢哋走。咁啊當中咧就即係唔好劇透咁多啊。咁有一幕就係咁噶啦，即係佢個法術如果佢道行夠高啊，就會開一個臨時嘅窗口，即係一個臨時嘅出入口啊，就咁樣咧，好似阿 Tony 哥咁嘅形容咧，就一個。即係好似噴水池啦，佢話即係倒轉個龍捲風咁樣咧，係可以咧抽啲靈魂咧走嘅。我諗佢嗰個情況，可能佢咁啱咧，就真係遇到咧，即係佢唔應該佢就冇師傅喺度搞嘅，因為嗰個師傅如果用呢個手段咧，即係好強烈嘅。咁啊，聽 Tony 哥咁講咧，其實佢哋係好溫和咁樣，即係喺度兜圈之後就走咗咁樣。咁可能即係佢咁啱就見到佢哋啱啱喺嗰個位出入咁解嘅啫。咁啊，而且佢心尾亦都話間屋再住落去咧。都冇咩怪事發生。咁啊，跟住呢個故事咧，都係講翻阿 Tony 哥。咁啊，Tony 哥跟住咧就大個仔啲啦。咁啊，當時就差唔多讀中四啦。咁啊，搬咗屋啊。咁啊，由之前柴灣就搬咗去筲箕灣住。當時佢已經自己有一間房噶啦。咁可能要即係考試温書咁上下啦。咁佢就話佢間房咧，就因為件事發生喺間房，咁要講清楚。咁佢間房裏邊即係就唔係太大，咁但係咧就擺咗張啲碌架床啦，即係嗰啲上下架床。咁就上面冇人瞓嘅，咁就佢自己就瞓下邊咁樣嘅啫。咁啊，其餘可能即係會有啲書台啊嗰啲咁嘅嘢啦。即係其實成間屋即係入住以嚟咧冇怪事發生嘅，一切都好正常嘅。咁啊，但係咧有一晚，咁就佢瞓下覺嘅時候啊，突然之間唔知點解，覺得自己個人咧好似係即係受唔住控制，係你個。即係個靈魂驅動個人咁啊，就個人無端端喺度尖叫，即係佢講到佢，即係佢形容嘅情況話，即係你個靈魂同身體同一時間做。我諗佢嘅意思咧就係嗰個，即係你發出呢下尖叫嗰個，即係個動力嗰個驅使你嗰個咧，就唔係純粹係好似我哋平時見到啲係驚啊嘛嗌咁樣，而係一種由心裏邊即係身體啊逼自己出嚟做啊，發出嘅一個尖叫啦。咁佢好奇怪，即係你咁樣尖叫咧，佢已經知衰嘅，即係無端端你半夜三更咁樣嗌，你成間屋都嘈醒晒噶嘛。咁其實佢都唔知點解咁嗌喎，即係佢唔係發惡夢嘅喎。咁佢話其實維持係應該2-3秒到嘅啫。佢都話一嗌出嚟冇耐，佢已經自己即係成個人醒咗，即係喺尖叫之中醒咗。咁佢已經即係揞住咗自己嘅口啦。咁啊即係唔好等自己出聲。咁啊就可能揞住自己口咁嘅期間咧，咁佢啊即係眼望望咯，即係佢又見到啲好奇怪嘅嘢。咁啊，佢就見到咧，佢間房度咧就有一個綠色嘅球體啊，咁啊漂浮咗喺屋企即係喺個房嗰度嚟，咁啊即係喐嚟喐去咁嘅，咁但係跟住咧，佢好快就發覺咧，原來咧就唔止有個綠色嘅嗰啲咁嘅光球，咁我諗佢呢啲係打斷少少先啦，咁等大家耳明啦，應該係嗰啲 ops 嗰啲嚟嘅，即係好多時啲人去靈探啊，即係會影啲相咁樣啦，咁啊成日都話。會影到啲好似光球啲咁嘅嘢嘅，咁啊啲人好多人都話其實個光頭裏邊就係靈體嚟噶嘛，光球唔係光頭，係講得衰。咁就，但係亦都有啲人當然啦，就冷科學就話係即係啲塵嘅反應嚟嘅，咁啊都唔好計啦。咁陣間我會再解釋，詳細解釋多啲。咁就講翻，咁啊當時阿 Tony 哥見到一個綠色個嗰啲魔聲喺度，即係喺間屋度浮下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即係喐嚟喐去嘅。
咁收尾咧佢就慢慢一個人鎮定咗之後再睇下咧，原來唔止一個光球，仲有一個係白色嘅。佢話個白色咧就唔知點解咧，成個過程咧就好似追住個綠色光球咁啊！佢話有時個綠色光球想兜路走咁樣，之後又俾佢咁擋住，咁又走開去，佢走去第二邊咁又擋住佢，又走開去咁樣。咁收尾兩個追逐之間咧，咁啊佢就唔見咗，定係唔知 Tony 哥定瞓咗啦？即係佢寫嗰度就咁啦。咁就收尾就件事，佢應該瞓着咗都忘記咗呢件事啊。咁啊冇再諗呢件事，但係佢係即係喺佢記憶之中咧係一個好即係一件怪事咧喺屋企裏面發生嘅。咁啊，收尾到佢大個咗之後啦，咁啊有機會就咁啱就見到位即係嗰啲師傅啦。咁我就問翻啲師傅啦，喂，即係佢諗翻起喂，其實我當年都見過啲咁嘅嘢喎，即係咩嚟嘅咧？師傅咁樣，之後個師傅就講翻，咁佢就話咧，其實應該咧兩個都係個綠色咧，應該係一啲外邊嚟嘅靈體嚟嘅。咁咧佢就應該咧就想咧就即係搞啊 Tony 哥啊，即係可能對佢有啲不利。咁但係咧白色嗰個光球咧，嗰個應該就係佢嘅守護靈嚟嘅。咁所以咧佢嗰個守護靈咧就不斷咧就即係會擋住佢咁樣，即係幫佢啦，救佢唔俾嗰個綠色光球入侵啦。即係個師傅收尾就咁解釋呢個現象。咁你話啲靈異頭先都講過啦，咁啊即係其實 Tony 哥呢個故事完咗噶。咁啊其實之前都講過啦，咁就話好多時靈探都會影到嗰啲 ops 噶嘛。你話喺相裏邊就見得多啊，咁有陣時睇啲 video 都會見到，不過都好少。咁你話即係用肉眼見到咧呢個情況咧，真係較為少見嘅。咁但係咧，你話信唔信咧？我絕對信，因為除咗 Tony 哥見過之外咧，我都見過。話說咧，就好多年前啊，嗰陣時幫明報咧就寫緊本鬼故噶，咁啊就喺度即係咁啊，我總之我喺書房度喺度寫下咁樣整搞緊嘢啦。咁就晏晝就搞到夜晚，咁啊因為一直喺書房度冇出過去啊嘛，咁啊到咗入咗夜之後咧都冇開燈，咁啊變咗個廳咧一片漆黑咁樣啦。收尾就啱啱整完啲嘢，我唔知去廁所定斟水之類做邊樣嘢，咁咧我就行出咗個書房，咁啊向住廚房廁所個方向行嘅，咁就但係突然之間咧，我見到我睡房嗰度咧有個白色嘅光球，佢大概點形容咧？就都有咁大個，我諗即係同個籃球或者5號波足球嗰啲咁上下大啦。佢就唔係半透明嘅，都少少半透明啦。但係佢就成個就係一個霧狀，即係如果你話我形容就有啲似一個棉花好大嘅棉花球，但係就開始有少少透明咁上下啦。但係啲棉花本身就即係擠壓得好結實咁樣嘅，咁就喺我間房度咧。佢咁飄，即係如果同我手指而家移動喐速度差唔多啦，唔係太快嘅啫。咁啊飄，向住我迎面飄埋嚟。咁我當時第一個反應咧，我又唔知點解喎。你知我其實驚呢啲嘢噶嘛？但係我當時可能我冇諗到佢係咩嚟。我見到咁奇怪喎，點解有個咁嘅嘢嘅？其實我又想即刻就搭上前咧，我又想一手拍落去度，即係拍下佢，睇下拍唔拍得散佢。就喺我即係啱啱踏出步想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就個光球好似知道我想拍佢咁，佢就無端端咧。突然之間好快向住我個方向前咗少少啫，之後就唰一聲咁啊向住我個廳嗰個窗口咧個方向咧就飛走咗，咁之後就唔見咗啦。咁我亦都係遇過一次啫，即係見過一次咁啊光，即係用眼見過咁嘅光球啫。所以咧，你話 Tony 哥去見到光球呢件事咧，我絕對相信嘅。咁你話我嗰次見到嗰個係咩嚟咧，我都唔知啊。咁啊，如果係靈體都幾驚啊！嗱，咁啊 Tony 哥咧就話嘅，咁佢話咧佢就即係投住2個故事俾我先咁嘅啫。咁啊話佢其實咧仲有好多經歷噶，有啲係啲戲院嘅即係靈異經歷嚟噶。咁就佢話遲下先俾我。咁啊喺度同 Tony 哥講，咁啊有啊快啲俾我啊，麻煩晒你。好啦，咁啊另外一個故事啦。咁啊另一位讀者，咁啊佢話叫佢做阿霍，咁啊我唔可以咁叫啦，咁啊叫聲霍哥啊。咁啊，霍哥本身咧係個行山愛好者嚟嘅，咁啊基本上就算佢即係會同 friend 行啦，咁就算冇同 friend 行咧，自己咧興起咧都會自己行嘅，咁啊基本上佢就行，即係對啲山路好熟噶啦。咁啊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佢某次行山嘅經歷嘅時候嘅。咁啊嗱，由於咧佢呢個牽涉咗佢嗰個，其實喺飛鵝山噶，咁啊牽涉好多路名啊，我驚我背唔晒，因為佢成個過程。我驚佢背錯，咁啊初其實我諗住求其拉過去算嘅，但我心諗咁啊，霍哥佢寫得咁清楚嗰啲即係地方細節俾我咧，可能其實同個故事關係咧有啲
即係有啲關係好重要嘅喎。即係我就唔明，但係行開山啲人可能佢對於佢哋嚟講好重要。咁所以我就用貓紙咧，就一度睇住咧，一度就講翻嗰啲地名出嚟，即係點個情況係點樣。嗱，咁佢就話嗰日就話係晏晝嚟嘅。咁啊，佢已經上咗飛鵝山咧，就行完㗎啦。咁啊，諗住落翻山。咁佢落山嘅路線係點咧？佢就由呢個飛鵝山道啦，期間咧就經過咗咧呢個飛鵝山頂嘅觀景亭，咁啊落緊去嘅。咁佢就話其實佢當時落山佢一個人行嘅，即係一個人行嘅啫。咁都除咗佢之外，亦都冇其他山友啊，四周圍都冇。我諗應該行日嘅啲時間嚟。咁啊，佢就話離遠咧就見到對面嗰個位係邊個位置咧？佢話就喺大老山去飛鵝山嗰個方向近觀景台嗰個車路嗰度啊。咁佢話見到有對男女咧，都係啲山友嚟嘅，即係都係行山嘅。咁啊，霍哥就向下行啦，咁嗰啲人就向上行嘅。大家離遠已經見到噶啦，咁就收尾咧，佢哋再行多某段時間之後咧，咁因為可能其實係同一條路嚟噶，咁結果佢即係一邊上山一邊落山，咁佢哋會相遇啦。咁啊，到佢哋收尾真係相遇啦，咁啊迎面見到啊霍哥見到佢咧，就話嗰對山友咧係對男女嚟嘅，咁都上咗年紀噶啦，咁啊50-60歲左右啦，即係睇樣，佢霍哥就好心啦，咁啊即係見到人哋都年紀都大大地，咁佢話企埋一邊讓路，咁啊俾嗰兩位即係山友行咗過咗先咁樣啦。咁啊嗰個男山友咧即係同佢經過擦身而過嗰陣時，見阿霍哥又讓佢咧，咁就同佢打咗聲招呼咁樣。咁收尾都問咗佢路嘅，因為可能佢係唔係好熟行飛鵝山嗰啲嘢。咁啊霍哥都答咗佢嘅。咁啊到佢哋收尾咧諗住走嗰陣時候咧，咁啊嗰個男嘅山客啊，即係嗰個山友咧。佢就同阿霍哥講啊，佢話咦，喂，哥哥仔，佢話你頭先我見你即係大家喺對面山頭先我都望到你噶啦，我話見你後邊咧就跟住兩個僆仔嘅喎，佢話而家點解唔見咗嗰兩個僆仔嘅？咁之後阿霍哥好奇怪啦，我明明一個人行山啫，即係點會有僆仔啊咁樣？之後霍哥就即係衝口而出啦，就咁答啦，佢話唔係啊，我自己一個人行山啫，冇同其他人一齊嘅喎。咁之後咧，嗰個男嘅山友咧。即係話唔係咁樣啦，話唔係，我明明見到有兩個僆仔跟住你嘅，咁但係咧佢一度講嘅時候咧，佢即係望住霍哥喺度講噶嘛，但係咧佢話佢講到話有兩個僆仔開始跟住佢，即係明明見到咁樣呢句說話嘅時候，突然之間停咗冇講，之後就望住阿霍哥個樣，我霍哥唔知咩事啦，咪同佢對望，之後佢話睇住嗰個男山友咧個面色咧，即係由我哋肉色咧變咗做青色咁樣。即係面色變晒，即係起1-2秒間之後咧，個男生友咧，收尾就先至成個人好似醒翻咁之後，佢就話咁啊係啊，冇嘢啦，咁啊即係再見啦咁樣，咁啊結果咧嗰個對男女山友就繼續上山啦，咁啊霍哥亦都安全翻落山，乜事都冇嘅。咁但係落到山之後咧，咁啊霍哥先至諗啦，即係話佢離遠望到有兩個僆仔跟住佢，即係佢當時又冇問清楚係咩情況，咁啊即係究竟係發生咩事咧？點解會有兩個？即係人哋會見到有兩個僆仔跟住佢，佢自己又唔知嘅咧？咁啊，都呢樣嘢都幾撲朔迷離啊！嗱，咁啊好彩啦！咁啊今次咧啲讀者咧個個都提供唔止一個故事，咁啊兩個都係霍哥都係兩個故事俾我嘅，咁啊可以好用啲啊！嗱，咁啊講翻。咁就霍哥第一個故事就係人哋見到佢自己冇感覺到有任何異象，即係有咩唔妥嘅嘢啦。咁啊，純粹人哋見到啫。咁佢事後都係有少少後怕咁樣嘅啫。咁但係今次咧，即係跟住呢個故事咧，就係霍哥親身自己感覺到噶啦。咁就呢一個咧就非常之得人驚嚇。咁啊話說咧，因為其實阿霍哥咧又行飛鵝山。咁啊點解佢就話即係點解佢會成日行飛鵝山咧？因為佢住嗰度最近係飛鵝山。咁所以佢成日都會行，即係基本上佢話一個月你即係除翻條平均數，一個月都起碼行一次嘅咁樣噶啦。咁就話說有一次就係佢自己獨自行飛鵝山啦。咁啊行完山之後，咁啊即係遊行咁又慢慢落翻山啦。咁啊佢話當時落山嗰個位咧，佢就過咗呢個GX崖啦，就再過埋嗰個鸚鵡嘴石嘅。咁啊跟住咧落到去咧就有個少少由45度嘅斜路咧，中間緩和少少有條平路咁啊平台咁嘅位嘅。咁佢就話咧，佢就即係收尾即係行到嗰度嘅時候，就企咗喺嗰個平台位度。咁啊諗住歇一歇腳咁樣，先至再繼續行落去啦。咁啊睇下風景，飲啖水咁樣啦。咁啊佢就話咧，
就喺呢個時間啊，佢就聽到咧，佢後邊個山上邊，即係個斜路上邊啦。如果你咁樣計翻條數，咁就有個男人啊，就聽到個男人講嘢聲，咁佢就話行到邊咁樣，即係講咗句咁嘅嘢。咁但係咧，佢話呢把聲咧就好奇怪嘅，佢就唔係我哋而家講嘢咁樣直接咁樣一把聲嚟嘅。佢話就好似係透過嗰啲無線電機，即係個喇叭傳出嚟，即係好似大家通訊出嚟嗰啲咁嘅聲啦。咁其實都唔奇怪啊。咁啊，因為博哥佢本身都即係行慣山有經驗啊。咁有陣時可能啲行山隊咧，咁啲帶隊會一頭一尾咁樣帶住啲即係隊友喺中間咁樣喺度行啊嘛。咁佢哋有通訊機聯絡係好平常嘅事。咁佢以為係呢樣嘢嚟嘅啫。咁但係都你見到有人哋咁樣喺度通訊，咁你都好奇啊。咁你都會正常轉頭向上望，咁即係望下究竟佢即係咩人咁樣啦。咁啊就係當阿博哥向上望嘅時候咧，即係佢話當時其實佢聽到把聲咧，同佢係有啲距離，即係喺上邊嗰度，但係不至於太遠嘅。咁即係如果向上望咧，應該就一定望到嗰個人，即係有人喺度。咁但係咧，當向上望嘅時候咧，佢就見唔到人。純中之後佢就即係一眼見唔到，咁啊奇怪啦，即係條大路度見唔到咁樣。咁啊再裝下四周圍咁望下，咁啊睇下會唔會行埋咗一邊定點啦。咁但係都冇唔見。咁啊博哥開始佢奇怪，佢話：喂，頭先好即係好真實，唔係幻覺聽到佢咁嘅聲嘅喎。咁點解會即係突然之間冇咗嘅？咁但係之後咧仲奇怪。咁啊博哥望完，即係個頭都未回落嚟啊，仲係望45度望住上邊條山路咋。佢就覺得自己咧，佢話佢腰同大髀之間呢個距離咁上下一個高度咧，佢話突然之間有把聲傳出嚟啊！佢話個感覺咧係好近嘅，直情就喺佢前邊嘅啫。即係佢個意思即係話，你等於一個好矮嘅人企咗，即係到你個腰嗰度咁啊，企到咁近同你講説話咁樣嘅啫。咁嗰個把聲講咗句咩咧？佢就話：你聽唔聽到啊？咁樣問呢個嘢又係即係同頭先嗰個句嘢又係九唔搭八啦。咁啊，今次就唔係對講機聲嚟噶啦，不過仲怪。咁佢就話咧，佢呢把聲咧，即係一度講嘅時候咧，佢係同時咧就係兩把聲夾埋，即係升埋咗一齊咁樣嚟講説話嘅喎。即係佢話咧，一把咧就係一個老人家嘅聲嚟嘅，一把咧就係細路仔嘅聲。即係佢兩個係兩把聲係疊埋咗講同一句説話，即係話你聽唔聽到咁樣，即係一個咁嘅説話。但係都仲係如果 get 唔到咧，你諗下倩女幽魂咧裏邊咧老講嘢咧。咪同一時間男女聲一齊講嘢嘅，即係我諗應該佢就係咁嘅情況啦。不過佢就唔係男女，佢就係老人家同小朋友。都係咁啊！博哥聽到即係嗰頭望完又冇人，之後自己條腰下邊呢個位咁近有把咁嘅聲，你梗係想望落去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啊，但係咧，當佢想轉翻個頭去望嘅時候咧，佢又聽到另外一把聲。但係佢話呢把聲咧就唔同啦，就即係同之前上邊下邊呢兩把都唔同啦。佢話就係好直接咧喺個腦裏邊咧，就即係。突然之間講出嚟嘅，即係直接入到去腦裏邊。佢就講咩咧？佢話：你唔准望。之後啊，博哥話：收尾佢收尾至解，即係再詳細啲解釋翻咧。佢就話：其實話即係與其係一把聲，佢都話嗱，佢頭先嗰兩把聲，佢好肯定係聲嚟嘅。但係呢一個叫佢唔好望，唔准望，即係呢個嘢咧。佢話其實佢收尾諗落，覺得呢把就唔係聲嚟嘅。係好似係一個咧好強烈嘅一個意念咧，突然之間係湧入咗佢個頭度裏邊咁啊，定係喺佢身體入邊發出咗個即係一個咁強烈嘅意念啊？佢覺得即係呢一股力量，即係叫佢唔好望呢一個即係呢個提示啦，可以叫做佢即係好有力量啊！即係佢當時個感覺係即係一定要相信佢嘅。咁啊，結果咧，結果就真係冇望到自己條腰下邊究竟發生咩事，點解有人講嘢？咁啊，佢繼續咧。即係上45度，下45度嗰一條山路，佢就咁樣惡住個頭，冇向下望，咁啊向住前面，咁啊慢慢咁樣咧就冷靜啲咧，即係佢都唔好再逗留啦。發生咗咁嘅事，咁佢就咁樣就即係保持住個頭水平咁樣望前面遠方，咁樣就慢慢咧就行翻落山。咁佢就話佢其實經過咗嗰個位，再落翻山，即係好一段路嘅時間咧，佢都感覺到咧佢背後咧。係有啲目光咧，即係注視住佢嘅。佢話收尾係注視咗一段好長一段路之後咧，收尾先係冇咗。咁啊，到佢冇即係感覺好似冇咗呢個俾人注視嘅感覺之後咧，佢先至鬆翻口氣。咁啊，好彩嗰次咧，咁啊發哥咧就都冇事嘅，咁啊亦都安全照翻落山啦。咁但係佢話究竟嗱，即係其實3把聲佢都唔知咩嚟，上邊話行到邊啦，
即係喺自己個腰部嗰度講話聽唔聽到啦，同埋叫佢唔準望嗰個三個聲咧，三樣截然不同嘅嘢嚟嘅。咁啊，但係究竟呢三樣係咩嚟咧？咁就真係唔知啦，即係佢都唔知。咁你問到我咧，我更加唔知。不過咧，就行山嘅嘢咧，就係好奇怪嘅。之前聽阿傑 Sir 都講過啦，即係行山好多古靈精怪嘢，即係我哋一般人即係耐唔中先行一次山，唔知咁解嘅啫。即係如果成日上山啲人咧，都會遇到好多奇怪嘢。好啦，咁啊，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嗱，咁就又要提醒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本身有啲咩靈異經歷啦，或者聽親戚朋友聽翻嚟嗰啲靈異經歷都好，咁如果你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咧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咧就非常之簡單，咁你可以用普通文字啦，或者你用手機錄音方便啲都可以嘅。咁你只要即係跟住就將嗰個 file 啦，你 email 喺個 email 地址度俾我咧就 OK 噶啦。好啦，咁啊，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咧再傾過啦，拜拜。